Hello，大家好啊！新一集老舊老托係啊，丁滿 Hello，仲有嘉賓啊 KK 唐老德，又哇咁撚齊心嘅，梗係啦。今日咁我哋講就係話香港人啦，又要威又要戴頭盔。喂，咁最近有套戲又叫《緣路山旮旯》。個事源因你講，你講。唔係，咁就有條撚樣就喺個 Facebook 嗰度就批評呢套戲啦。咁啊睇得完之後，咁又批評阿男主角啊，阿岑嘉琪又話哇好撚樣衰啊，咁啊柒啊，即係以佢樣貌嚟作一個評論啦，作演技嘅評論咁樣係。係啊，咁跟住咧就屌得好撚行嘅。咁跟住咁惹來都幾大迴響啦，因為佢都叫做多人睇啦，係嘛？都唔係㗎，跟住後尾有反高潮就係阿事主啊，即係個男主角阿岑嘉琪又喺佢下邊嗰度留言，又話講啲好大體嘅嘢啦，咁就多謝你支持先啦，咁就係我因為我自己個樣令到你咁樣難受，即係希望係咯，即係希望我老豆老母唔好再生仔啦。唔係，即係咁就希望我可以縮翻阿媽我閪啦，唔係咁就同佢講，唔好意思啊，咁但係我都係好中意做演員嘅，咁但係多謝你之前先啊，咁跟住條撚樣就即刻講啲包底説話啦，係咁樣就話多謝你咁大方啊，係我唔介意我口臭留言嘅話，咁就咩咁跟住佢又講翻啲第二啲嘢啊，係就講經啊，即係唔係批評我樣啊，係已經係講到係話講冇嘢攞嚟，即係冇嘢攞嘢嚟屌啦，已經係開始繼續都講啲乜嘅。岑嘉琪呢啲就真係演員咯。大家呢個真係聽完呢單嘢，覺真得點啊？係狠地讚一波先啦！屌之前真係咁唔係屌之前讚咗先 OK，係啊我冇睇過佢做喂戲，冇乜印象。狠地讚一波啦！呢單嘢喺我心目中最好戲嗰個香港人已經死鳩咗啦，廖啟智，第二個係吳孟達，兩個死鳩咗啦。仲有嘅嗰個未死嘅。即係我，因為嗱，我冇睇呢套嘢啦，我唔可以去評論佢好唔好戲啊或者點樣，但係佢啲片咧，即係我有睇嘅。但我都唔評論好唔好啦，就係真係淨係針對呢個留言啊，係嗰個態度啊嘛，大佬係咪先？佢即係佢都係表達話咧，佢真係好撚中意做呢樣嘢，佢係好努力去做。喂，屌你老味閪！即係講真。即係咩叫靚唔靚？呢啲係審美定義係咪先？你咪冇撚入去睇咯！你屌乜撚啫？係咪先？你仲要開鋪咁撚樣話鳩人啊？好啦，話人哋條嘴啊，成個毒撚咁樣啊！屌你老味！只係去演㗎啦，你咁唔中意，你做乜自己俾錢？跟住人哋大睇到咁撚樣，係咪先？你縮你一係冇撚出聲，係咪先？你有型啲嘅，你繼續 keep 撚住嗰度戲啊嘛！同埋再撲街啲，佢有冇出過樣嘅？唔係咯，同埋再撲街啲，你咁個膽鋪埋你自己個樣啊！係啊！屌你老母，你都係咁撚樣，如果你都係咁撚樣衰，男主角係咪先？係咪先？你睇下個撲街會唔會 like 下 Candy 嗰啲啊嘛？唔加產添啊！會 like Candy 嘅話，佢根本冇資格屌鳩人哋，係咪先？屌你老屎！唔係佢呢啲係咩啊？屌你老味真係今天的我打倒昨天的我，屌撚完人哋個樣，然後個留言就話個文章係我觀後感講得太過分，但係我又的確咩？一路見到你嘅劇同電視劇有進步，咁即係你一開始就唔撚係睇人哋演技啦，咁你講經咩屌？同埋第二個問題，咁我生得樣衰，你咪同我講嘅喎，你應該走去同我老豆老母講嘅喎。如果我老豆老母過咗身，你自己上墳裝香嗰陣時，你慢慢講啦，係咪先？你落去揾佢，係咪先？喂，屌你咩？我解決唔到噶嘛？喂，丁滿啊，點解你咁矮嘅？你得1.68米高，我撚知點解啊？屌我同翻佢講，我夠覺得你條女好撚樣衰啦，你冇撚拖佢出嚟啊！佢影響到我。即係好似之前有個撲街，我分享一單故事啊。之前有個撲街同我講話，哇哥啊，你寫字咁撚樣衰都係字嚟，我咪同佢講阿叔啊，你咁撚樣衰都係人嚟嘅。啱。喂，屌你老味係咪先？喂！咁人哋個樣生出嚟唔撚關我想生點事啊嘛！喂，屌你老母！而家我玩個線上遊戲，可以自己揀塊面係點撚樣食雞啊？黑人、白人、黃人自己揀啊！屌你乜眼耳口鼻高喺肥瘦自己撳啊唔得噶嘛！咪咯！屌你老味！你有幾撚優秀啊？你自己鋪撚翻你個樣出嚟，鋪撚埋身影，係咪先？除撚埋褲度下賓州，係咪先？可能嗰個嘉琪賓州長過你5倍添啦，係咪先？咁你係咪自我檢討應該死撚咗佢啊？跟住喂，同埋好撚老實，香港人係好撚多㗎。
又要笠水，又要駁嘴。屌，希望所有好處咧都攞鳩晒你㗎啦！屌你諗乜全部，總之佢抽到你水嘅都抽。我覺得呢單嘢好撚無恥啊！即係呢啲人，喂，你笠水你驚嘅，好似出街咁樣一班人出街，你要去模棱兩可撩人哋打交嘅，喂，你撩得人哋打交，你係第一個跑出去。屌你老母，你唔好匿喺後邊，你唔好縮。你一係屌你老味無恥到底啊，係咪先？你做咩俾人打撚死人哋都覺得你型啊？係啊，起碼你食撚住啊，你企硬。你唔好縮，係咪先？屌你老母，唔好褪，唔好縮，唔好掉頭走。唔係型到去尾啊嘛！係啊，即係嗱，我衰啲講。即係咁講啊！就算去到最尾，喂，陳嘉琪出嚟留言，我當啊，佢最尾真係屌翻佢咧，哇，都仲還好啲。你個人都真係無恥嘅喎，你係咪先？再仆街啲講，如果我係嗰個版主，我話你樣衰咪樣衰，吹撚。係啊，你又唔撚係喎？你又屌你老母！我有睇到你嘅進步喎，做乜撚嘢啊？屌你老母！即係嗰啲戰狼小粉紅咁樣係嘛？乜撚嘢個咩西？個咩熱情的臭西係嘛？屌你老味嚟台灣又話又打又剩，轉個撚頭又話拭目以待最後紅線。屌你老味啲嘢咪就係即係你明唔明啊？面咧就人哋俾，假咧就係自己丟。呢啲咪就係丟撚盡咗自己假咯，係咪先？有時原則底線啲嘢你講得出單嘢大義凜然嘅老老實實。我真喺街見到啲人，香港男仔又好，香港女仔又好，拖啲外籍人士，我全部望唔上眼嘅。我一視同仁嘅。屌你老母，你得唔得？係咪先？你諗下，如果佢有 like 嗰啲醜人啊、波啊嗰啲咁冚家產啊，屌你老味有 like 嗰啲咩牆啊，嗰個咩王祖藍啊嗰啲，如果你有聽過佢哋啲歌，香港有幾多個歌手靚仔？你聽咩泳兒啊、黃婉芝啊嗰啲，屌你老母，你唔走去抨擊人哋個樣，係咪？你低鳩能嘅，你聽馮詠琪去抨擊佢話你咁撚肥嘅，你唔撚去死，係咪先？你都低能嘅，屌你老母，人哋唔係賣緊你呢樣嘢啊嘛，個賣點唔係靚仔啊嘛，你靚仔睇翻姜濤啦，係咪？你睇林峰啦，冚家產。屌尾，佢揾得依套戲啊，做個毒撚啊！屌尾唔通揾阿邊個啊？依家最紅嗰個咩啊？阿 MC 啊、姜濤啊嗰啲咁樣樣去做啊！屌尾咪撚戇鳩啦！如果係咁樣樣就唔撚係，即係屌尾。我冇睇套戲，即係套戲係講毒品嘅。係咯，即係講個男校仔 IT 狗，但係又無啦啦又俾佢溝到好撚多女咁樣，又點算咧？嗰啲咁樣樣嘢咯。嚇！咁其實個男主角好咁咪係咯，咁咪應該揾佢咯。係咯。唔係啊，即係。就係嗰樣嘢冇咁離奇啊嘛，即係所有嘢係無啦啦本來一個係咩真係好撚離奇㗎。我都明嘅，其實人咧就唔中意現實嘅。我同阿唐老德即係其實係咪就係佢自己就係咁樣樣，佢又溝唔撚到女，佢又喺度屌咧。佢見到係啊，你拍我係溝到女嘅，我阿嬲。喂，我同唐老德真係識個肥仔好似矮我少少，個樣唔係靚仔，佢食好撚多女。講唔講得㗎？唔講名啦，總之我同唐老德知邊個啦，係啊。係啊，佢食好撚多女，佢好似係矮過我㗎係嘛？好似係。係。咁唔撚係人嚟㗎喎。喂，你唔好咁講，人哋知識型人類係咪先？喂，你講出呢句嘢啊！屌你老母，你俾張飛聽撚到佢攞把矛就吉你㗎啦，冚家產真係！屌你老味係咪先？你講嗰句説話同就係三國時期孫策講，我俾人刮花咗我咁靚嘅面，我點樣建功立業啊？冚家產，你俾張飛聽撚到呢句嘢，棺材板都咪都彈撚起啊？係咪先？諸葛亮點翻去面對佢老婆？唔係咯，諸葛亮點樣翻去面對佢老婆？喂，咁其實就唔係㗎嘛，即係特別演技呢啲嘢。喂，調翻轉頭問啦，一人一個最中意嘅演員，廖啟智。哇，演員啊，一時間諗唔起喎。唐老德咧？好多都好正喎。揀一個最中意啦。算鳩數啦。揀唔落手喎。係啊，咁嗱，廖啟智靚唔靚仔啊？阿林家棟嗰啲啊，係啊，黃秋生咯，如果林家棟都靚仔㗎啦。如果香港，我揀黃秋生咯。黃秋生好戲啊！係啊，黃秋生好戲啊，係啊，講電影佢好嘅，真係嚇。咁你都唔覺佢靚仔㗎？難夠係衰。但係佢好撚型喎。係啊，魅力咧。唔係咯，喂，咁其實一個演員佢獨唔獨撚，佢有味，佢個樣獨唔獨撚，唔係佢生，即係唔係佢想㗎嘛。咁佢有個人魅力，佢能夠做到嗰個角色最發揮得最淋漓盡致啊！咁佢咪就係贏咗一個最好嘅演員咯，係咪先？但係甚至乎有可能會咁樣講，我贏咗你，即係我贏咗你嘅評論咪 OK 咯，我贏咗你個注目咪 OK 咯。同埋單嘢都完全冇偏離個戲路啊！有揾佢做主角，係咪？即係再衰啲講，啱啱即係我哋講嗰條片啊，放鋪嗰個撚樣。屌，總之係為屌而屌。佢似唔似食神啊？周星馳嗰度啊，太樣衰啦！我啲雀全部都係百裏挑一，冇可能樣衰。我話嘅閣下太樣衰啦。身為一個廚師，你應該都要整下容取悅人哋，好似 AV 女優要隆胸，唔通真係咁啊？你點有胃口食㗎？
唔係咯，即係你又冇得講啲邏輯，咁你咪唔好嗌佢上嚟煮咯，係咪先？屌你老味！佢煮你唔好叫佢唔係咯，上嚟你咪冇撚去睇咯，你又要去上去及女，你又嫌個男主角柒，屌你老母閪！唔通你個柒頭？如果個柒頭係男啊，唔通你老母臭閪啊？你睇啲鹹片啊，搏嘢嗰陣時，你睇埋個 AV 男一靚唔靚仔，你先睇嗰套鹹片咩？你咪睇條女跟住咪係射精，屌你老母九唔撚搭八！如果佢係女啊，你老母臭閪啊！如果佢係女嘅話，佢咁樣話得呢個男仔係毒撚嘅話，佢個樣一定毒到無倫。係啊，唔係通常呢啲咁撚得閒見水就出嚟抽撲街，翻去打多兩隻飛機啦！通常都屌，係無業遊民啊，冇嘢做啊啲咁樣咯。即係其實可能係 hater 嚟嘅肥喺度啫。 high 咁樣樣。好無奈，好咁無奈呢啲黑嘉琪嘢。喺入邊留言俾佢幫人幫咗佢添啊，係咪？係係咯，屌！即刻幾撚多人去多咗人睇啊！睇咗啊！不過如果我係阿嘉琪，我應該都會激氣嘅。我首先會係激氣嘅。係啊，我一定會揾乜入翻佢，但係我一定唔會好似性嘉琪。格一定激氣嘅。係啊，我一定係。但係其實嘉琪呢個位入得好撚靚。如果我屌鳩佢咧，一定係屌你咁寫撚晒原因啊！係啊，因為我老豆老母生出嚟。係啊，咁撚關我撚事，基因鏈係係啊，咁撚樣關我撚事。請閣下放出自己的相貌。完。跟住然後唔喜歡可以唔好撚睇。係啊屌票。咪串啲係咪先？唔係喎生到我咁冇嘅，樣咁啊，衰岑嘉琪就係靠呢樣嘢贏撚咗個咩咯，即係贏咗嗰個厚度，啱啊贏咗個咩？即係嗱咁樣講，我用句説話讚佢啊，量小非君子，呢啲咪叻咯，係咪先？佢可以容忍得你呢啲討厭佢嘅人，好撚老實嘅啫嘛。呢啲咪公關啦。你容忍唔到啲討厭你嘅人係啊，嗰啲人咪就係屌你咪 cheap 啲咯。你容忍到一啲你討厭嘅人，咁你個人生咪完美啲咯。冇公關咪好似我安佢個台咁樣咯，叫我哋睇維基百科，跟住我哋屌你老味，屌啦都去睇。唔係啊，睇維基百科冇問題，咁我錯邊先？係啊，但係你係咁易都講個論點出嚟啦嘛，你自己睇啦，同維基百科嗰啲唔同，我夠知唔同咯。一個係我講出嚟，一個係維基百科寫，我又唔係跟住佢讀，梗係唔同嘅，一戇鳩嘅。叫你指教你，你自己睇啦。咪咯，喂。你啱啱做得唔好啊！我邊度唔好啊？唉，咪唔好咯。唔係啊，嗰個聲嘅，唉，唔好咯。咁你可唔可以講一講你覺得我唔好嘅例子啊？或者有乜嘢係可以改進嘅？我點知啫？你知咪自己揾咯，睇維基百科咯，係都要問我嘅。即係跟住，如果你再答翻佢一句咧，唔係喎，但係你話我有問題，唉，得啦，你好煩啊！嗰啲人就多數咁嘅啦，冇意思，即係。呢啲為屌而屌，香港好撚多㗎，即係又要駁嘴，又要笠水，呢啲香港人好撚興啦。屌你咩成見到面咪笠水咧？係啊，咪即係好似某啲音樂人士啊，某啲音樂類係啊，某啲音樂類型嘅人士啊，之前咧咁咧就有單嘢咧，就我朋友經歷啊，又話喊打我，又話喊殺，又話還面，又話剩，屌你咩出到嚟，原來踎喺街邊咬緊麵包嘅，屌你有冇見到我哋鞠躬嘅，唔知做乜嘢。喺個 keyboard 度好撚惡㗎喎，係啊，好撚惡㗎喎，屌完，係啊，天花龍鳳，一見面嗰陣時，咦你坐喺街邊咬緊麵包嘅，係咪先？咦你同我哋鞠躬嘅，又話打又話殺嘅，惡才，屌咩？喂唔撚咬麵包啲邊有力氣攞刀啊？係咪先？唔係，即係呢啲係好撚戇鳩咯，唔好，你要大聲，即係你要惡嘅，你就屌你乜沿住你原則一路惡出嚟，係啊。真係好撚老實啦！學上次我與地鐵白卡佬呢單嘢，我都唔會縮啦。你老母喺人哋求其一個留言，你即刻縮啊？係咪先？唔係咁冧春係嘛？呢啲就係嗰啲打撲克係咪先？諗住大鳩人哋，俾人哋打翻轉頭即刻笠水，即刻掃撚晒，掃笠水咪駁嘴啦，行出門口啦，柒頭係咪先？喂真㗎嘛？喂，即係再用一個道理嚟，即係啱啱咁樣講啊！一班人出去你撩完人哋，屌你老母！你撩完人哋之後，第一件事係笠水嘅。喂，靠你啊 A 佬！哇，你個話咩環嘅咁撚樣？如果我企喺隔離，即刻就打鳩佢啦！我走啊！以後唔知割席啊！屌你老母，割咩都好啦，吉支啦，直情一休和尚啊！屌你老母，有乜割得割啊！屌你老母臭閪真係好揩咯！我覺得呢啲事。喂 A 佬，你講下。咁香港人係充斥住呢啲嘢，都唔係香港人咁簡單嘅，呢個世界都係咁嘅。同埋華人地方特別多啊！呢啲大陸啊，係咯，馬拉啊，係咯，唔係嗰個慣性嚟嘅，俾人哋培育咗幾廿年都係咁啦。
點樣學唔到呢啲習性啊？黨性啊嘛，如果sorry 成班撚樣都欺善炮，永遠都係咁樣樣嘅。譬如華人最必備條件啊，中華三項。雖遠必誅啊嘛。係啊，唔係有朋自遠方來，雖遠必誅。你搞撚錯晒，屌你外人佢邊蝦到啫？有朋自遠方來先雖遠必誅。人哋恰唔到我，恰唔到你。係啊，環世界三個論點啊嘛，見步行步，貪生怕死，哎呀仆街！見利忘義啊！見利忘義係啊，呢三個點咯。精華。係啊，完全講出晒華人世界噶啦，其實屌你老味。咁其實我覺得即係大家唔好咁咯，態度就行到尾咯，係咪先？唔好又屌你老味。某幾年前嗰陣時就又講撚到大義凜然，我哋死都唔放棄嘅，跟住上到庭就係認罪，我認罪 ，sorry。唔好意思。大家明我講緊啲咩事啦，係嘛？屌你老味，即係咁樣咯。冇嘢，咁可能人哋大論翻你轉頭咁撚樣喎，咁樣。喂，即係好似嗰個馮少啊，早排分享一個大陸嘅 rapper 嚇，唔笠水唔駁嘴，我坐監我都唔射你，欣賞直接拉咗啦。欣賞，即係即係拉撚咗啦。欣拉咗賞啦，係啊，即係呢啲咪叫做不畏強權咯，係咪先？即係屌你老味，何況唔係強權，普通咁嘅討論，你話人哋樣衰，人哋去同你講翻，你竟然話我有睇到你有進步，咁你屌人哋樣衰把撚啊！已經唔撚係講緊係依啲係，喂，即係你批評人哋樣衰呢啲嘢唔足以犯法噶嘛，但係你都拗喎，咪係咯，就你你一係就堅持到尾，話你根本就唔配合呢個角色，係咪先？咪係咯，你冇資格做演員啊！你最低消費都要整容咗先啊！即係唔好話做演員啊，直頭屌佢撐撚到行到尾啊！屌你直頭屌唔撚配做人嗰啲咁撚樣。你唔配上電視，係啊！你應該庇護工場度，你嗰個蒙面，頂個長期戴口罩嗰啲。係啊！屌即係咁撚樣咯。喂，兩位嘉賓有冇啲咩總結啊？對今日呢件都冇噶咯喎，冇，全部戇鳩弱智。香港大部分都係咁噶喎，搞唔撚掂噶喎。香港濕鳩多。溝通唔撚到啊永遠都係充斥住呢啲雙重標準啊、笠水狗啊，遲下仲頭盔狗可能係啊，頭盔狗啊，頭盔狗。即係今日建議就因為全部都係狗啦，即係全諗部都屌你狗係咁啊，全部都係冇腦嘅。咁啊，拉斯做個總結啦。咁啊，就喂，即係咁講，我都明噶啦，你我都係噶啦，大家都係難民底嚟噶啦。喂，難民底就唔好就翻個難民嘅基因落去咯，屌你老母有種啲咯，係咪先？即係勇敢啲去面對啊，係嘛？夠膽去表態就夠膽堅持自己，係嘛？唔夠膽堅持自己，咁啊收爹，係咪先？就咁撚樣咯。啊，仲有冇補充啊？係咁多，認同就係咁多。咁啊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，拜 Peace，拜。